如果冇委員發言咧，就而家請政府可以發言。既然張議員議員提到個三億嗰個建議，或者我講啊，我哋都睇過，就發覺係基本上係同政府好唔同。佢嗰個處理能力咧，基本上咧係我哋睇到咧分析過之後咧，係遠低過100噸嘅，係做唔到200噸，因為個地方太細，亦都係咧。個費用裏面冇包到啲污水處理啊，同埋出嚟嗰啲咧都有好多渣咗要去抌去堆填區，因為佢冇個第二階段嘅堆肥嘅處理，咁所以都有好大嘅剩餘嘅污廢物咧去翻堆填區嗰度，嗰個成本效益係相當低好多嘅。其他啲污染處施亦都冇包到嗰個價錢啦，所以基本上同政府個係嗰個規模啊，同埋嗰個設施方面咧係相距好遠，處理個量都相距好遠嘅，所以其實係唔可以同政府個比較嚇。